叫朱英傑啊，咁啊喺英國10幾年，咁而家喺唐人街做餐館。沙士嗰陣時係幾時啊？2002啊，係應該2002。我袋住320蚊港幣，即係等於係30磅一年。買車飛8磅幾，跟住住入宿舍咩都公司。點知話未開間鋪頭未開，冇人工出。但係當然好在有個朋友幫到我，咁啊喺住啊食啊，過嚟都好慘嘅。其實過嚟係好慘嘅，因為言語唔識講，搭車又唔識，咁變咗咧你自己要搭車住喎，都唔知喺邊度嚟。咁又冇得食，真係冇得食成個月，好慘嗰陣時。後期有嘢做啦，真係開工啦。先至穩定咗咯，即係我覺得好似俾人賣豬仔咁咯。你講話落到嚟開第一日落機就計人工，跟住你同我講話未開間鋪頭未開冇人工，咁即係點咧？咁我哋即係賣豬仔咁咯喎，真係，係咪啊？係。咁變咗我嗰時想走㗎，真係走㗎就。OK 啦，你話好特別開心我唔覺，你話唔開心我又冇乜特別唔開心咯，即係冇呢種感覺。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識。對吧？偷電呢幾年佢而家喺香港1-2年後先翻嚟啊，可能啦，過嚟都旅行嚟啫，得大少少翻嚟讀書咯。有啊，喺呢度出生嘅細路仔啊！佢讀咗書之後，佢喺屋企都講英文。佢爸爸媽媽唔識講英文，佢一翻嚟同佢講英文。爸爸媽媽同佢講中文，佢用英文答你。跟住有一次佢哋趕我出門口，咁你講中文你出去。如果呢度係中國，呢度係我哋係講中國話，唔係講英文。要講英文行出街講，唔好翻嚟。冇啊冇聽。少少發燒。少少發燒，香港咩啊？流感高峰期啊嘛有嗰啲感冒菌啊，一到秋天啊，一到夏天啊就好多。5年幾前啊，嗰陣時抱住你入嚟呢度睇屋咯，佢又鬧下你啊，又話下我啊，唉，成日嗌我唔好飲咖啡啊，我問佢點解，老師話飲咖啡多咧，條脷咧嗰條脷啊，個舌頭咧唔係咁好啊咁，成日俾佢鬧我。有親戚啊、屋企人啊、有阿姨啊，咁喺香港噶嘛。如果你咁細抱佢過嚟咧，佢第日都唔知邊個打邊個都唔識佢哋，冇感情啊。我哋嘅房間咧，係咯。喺屋企咪有，屋企咪有咯。所以我好 enjoy 有自己間屋㗎，知唔知啊？以前香港嚟㗎，好 enjoy 自己間屋㗎，即係好 enjoy 自己喺屋企啊，聽下歌啊，睇下電視啊，整下屋啊，好 enjoy 㗎我。我16歲到啦，冇喺屋企住㗎，我自己搬咗出去住㗎，因為間屋細，好細香港間屋，好似我呢間咁細，1層啊。唔係2層，1層。咁啊，700個人住，我哋瞓喺廳。所以咧，我細個出嚟揾到錢之後，我搬出嚟住。所以話我父母緣啦，即係我係中意自己出去。我屬馬㗎嘛，四圍跑。未知㗎，邊度揾？好似我媽同我講咩啊？冇腳嘅雀仔話我，知唔知咩嘢冇腳嘅雀仔啊？沒腳的鳥。啊！你明唔明點解？意思就係你到處飛啊。係啦，
到處漂泊，到處揾嘢做。係啦，咁一時又話飛去北京做嘢，一時又話去泰國做嘢，一時去新加坡做嘢，一時又翻英國做嘢，唉，你幾時停啊？